朋友，各位街坊，今次國家安全法的訂立呢，是為了令到香港在經歷了一年的暴力的創傷之後呢，能夠盡快回復安定，社會能夠回復安定呢，我們的經濟就可以恢復起上來，我們的就業機會呢會增加，大家的日常生活呢既是會安全穩定，亦都會有翻生機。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全力係支持今次由中央為香港建立呢個健全嘅維護國家安全嘅法律制度。國家安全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責任。事實上呢四個字咧同我哋日常係息息相關嘅。如果大家記得過去一年，特別喺呢個北角區啦，有陣時都唔敢落街，係咪啊？係。喺落街會俾人可能私了啦。又或者咧就係掟嘢啦、縱火啦，咁呢啲久而久之係會危害到國家同埋香港社會嘅安全。國家安全，人人有責，我哋全力支持，好嗎？好。